只需7000幾蚊嘅一個單價就可以買到我哋今日所睇呢一間屋啦。咁我依家目前喺個位置呢，就係魚龍山星耀1期，帶埋精裝修，業主足足蝕咗幾十萬嘅116方嘅3房2衛，而且係電梯高層嘅一個位置。咁就跟住小林個鏡頭一齊上樓上睇樓啦。可以睇到我哋呢一套單位咧，全屋精裝修嘅。呢邊咧就係一個入戶門嘅位置，咁咧佢對過嚟咧係整到一個玄關櫃俾你嘅。咁呢個戶型咧116方都有贈送入戶花園嘅。咁業主咧係將入戶花園揼咗，跟住整咗一個比較大嘅廚房嘅。咁佢係整咗一個開放式嘅廚房。我哋呢邊咧就係一個餐客廳啦，可以見到啦，非常之貼心啊，連一個酒櫃都幫你安排到位啦。我哋成個大廳嘅空間咧都有成30方嘅。咁客廳咧就係3.5米嘅一個開間，而且全屋嘅一個搭配啊同埋裝修都係非常之溫馨嘅。我哋出嚟陽台睇下陽台一個景觀，咁望出去咧就係一個小區嘅一個園林景嚟嘅，而且咧都係電梯中高層一個位置。咁遠處咧可以望到少少山景嘅。其實咧，如果你係唔想自己裝修又想拎包入住咧，呢一間咧就係可以滿足到你嘅。我哋入嚟房間呢邊睇下，咁佢係116方啦，係做到咗3房2個洗手間嘅，而且每間房咧都係有飄窗送俾你嘅。我哋洗手間呢個位咧有少少改動哦，同我哋之前睇嘅，佢咧係整咗分段式嘅一個乾濕分離，跟住隔離咧就係第2間客房啦，大概咧就有8個平方嘅，可以整翻一個榻榻米。最後咧嚟主人房一個空間睇下，哇！成個主人房嘅洗手間真係非常之大，係整到乾濕分離嘅。咁呢邊咧就有成15個方啦，而且主人房咧都幫你整咗一個燈槽嘅位置，係非常之舒服嘅。咁呢間屋咧，目前依家業主放嘅價錢咧係去到7000幾蚊一方嘅，咁總價咧係88.8萬就 OK 啦。咁如果你買呢一套房，你係首套房嘅話，首期嘅話都只需10萬蚊就搞掂啦，就可以入住呢度咁新嘅屋。不過後期咧家私家電仲要自己再添置一下嘅。如果你對呢個單位有興趣，想了解更多信息咧，就聯絡翻小林啦。小林公司咧就喺魚龍山樓下嘅，仲有好多魚龍山嘅其他筍盤單位。